今日嚟到尊貴嘅九肚山地段，同大家參觀一間極具罕有放盤嘅洋房。呢一間洋房咧係非常之罕有放盤，因為原來我追溯翻呢一個屋苑，原來幾年內都係冇成交嘅。佢嘅冇成交係因為冇放盤。好，今日我哋非常之多謝，亦都好榮幸啦，可以嚟到呢一度，業主俾我哋去參觀佢哋嘅私人珍藏大宅，即刻去片。入到大門咧，經過呢個玄關位置，喺右手邊呢度咧就會係一個客廳嘅部分嚟嘅。好，我哋望下呢個客廳先。呢個客廳咧係咁大啊，係非常之市正㗎。跟住你見到咧，呢度係非常之多大型嘅 sofa， 淨係數1、2、3、4、5、6都已經有6張嘅大 sofa。另外咧，業主係非常之有心思嘅。呢一度後邊呢度全部隔嘅呢啲櫃入邊全部都係音響，好專業嘅卡拉 OK 嚟嘅。另外，我哋望下個樓底高度先。呢個咁大盞嘅水晶燈咧，一定要起碼有翻14尺，接近唔係接近啊，係一定超過14尺嘅高樓底咧，先可以容納到呢盞咁靚嘅水晶燈。咁其實一入到嚟咧，個氛圍感就已經係一個非常之歐式嘅，好似古堡風嘅一個裝修。而且我哋而家踩緊嘅呢張地氈咧，業主話俾我聽，其實佢10年前買。應該係話10幾年前買，其實已經要10萬蚊㗎啦。所以攝影師，你唔好喺嗰張地氈度逗留太耐，因為我驚整污糟人哋張地氈。好啦，咁係咧，我哋旁邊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一個花園嘅部分嚟嘅。咁呢個花園咧，啱啱業主都同我哋講咗啦，淨係呢個花園，佢哋平時有時 gathering 啦，會 BBQ 啦，咁係可以容納到30個人嘅。咁可以望下呢張長台。呢張長台啦，側邊亦都會有啲細台啦，咁亦都會有 BBQ 嘅燒烤爐啦。上面咧亦都做咗一個叫做一個頂啊，咁可以冇咁曬之餘咧，平時就可以譬如開燈咧嗰個感覺就會非常之和諧啦。咁側邊呢度咧就係本身業主嘅一啲收藏嘅畫啦，咁係非常之有心思嘅，同埋你見到呢啲牆紙咧，全部都係襯翻個窗簾嘅顏色㗎。啱啱咧，我哋就睇完右手邊客廳同埋花園嘅部分嘅。我而家再過嚟咧，左手邊呢度望下。咁我哋呢一度咧就會係一個叫做獨立嘅一個房間位置。咁呢一個房間位置，大家見到呢張台咧，就知係攞嚟打麻雀嘅。咁咧，啱啱我哋經過玄關位，大家冇見到個鞋櫃㗎嘛？原來鞋櫃咧就收晒喺呢度咧。成個位全個位都係鞋櫃㗎啦，咁就收納到好多鞋嘅，同埋大家可以再望一下呢邊嘅裝修啦。喺呢一個咁有氛圍感嘅一個感覺之下去打麻雀係咩感覺嘅咧？我未試過嘅。咁但係咧，原來側邊呢一度咧，全部都係業主擺嘅酒啦、牆紙嘅配飾啦、燈啦，淨係呢啲燈，即係呢兩盞嘅水晶燈都超過10萬蚊。另外原來咧真嗰幅蒙羅麗莎咧係喺呢一度喎。業主話俾我聽咧，佢哋呢一幅先係真跡嚟嘅。咁喺旁邊呢一度咧就會係客廁嘅部分嚟嘅，淨係呢個客廁都非常之有心思，因為呢一個斜頂咧係特登業主係做呢一個氛圍嘅效果啦，而牆紙呢一啲全部都勁有英式嘅感覺嘅。旁邊呢一度呢一個嘅洗手盤、星盤咧，每一間嘅浴室咧都係有唔同嘅圖案嘅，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啦。咁所以咧，一入到嚟客人一入到嚟去洗手間咧，就已經俾呢個氛圍感咧震撼住㗎啦。好，我哋再行過嚟呢一度咧，經過呢一個小小嘅樓梯啦，就會去到廚房嘅部分啦。咁可以望到呢個廚房咧非常之大啊！淨係呢個廚房咧，好似人哋咧間屋咁樣嘅啦。咁見到咧星盤，淨係星盤咧都有成3個啦，而且咧都會有成4個頭嘅煮食爐啦。旁邊咧呢一度全部有晒 Gaggenau 嘅焗爐啦、蒸焗爐啦、雪櫃咧就喺翻呢兩邊嘅。咁呢一 set 嘅櫥櫃，淨係櫥櫃咧，嗰陣時業主都整咗
差唔多接近130萬嘅，咁所以咧係真係價值不菲。同埋你見到，就算時間上有翻咁上下啦，但係其實依然咧啲櫃啊都係保存得非常之靚嘅，而且中間咧仲有咁大個空間係可以擺張早餐台喺度食早餐嘅。側邊呢度全部有晒窗啦，通晒，譬如陽光咧全部滲插嚟咧，咁早餐喺度食嘅時候咧就特別精神爽利啦。好啦，我哋唔好阻住工人姐姐煮嘢食，喺呢一個小樓梯度上翻去咧，我哋就會係我哋房間嘅部分嚟嘅。呢度係咪好似一個古堡咁咧？你睇下側邊呢度業主非常之有心思咧，全部係砌晒磚㗎，配合埋咧呢一啲吊燈咧，呢度真係好有氛圍嘅感覺。喺左手邊第二層呢一邊咧，就會係飯廳嘅位置嚟嘅。咁可以見到啦，擺到張咁大嘅圓台咧，其實側邊個空間感都好大，而且旁邊咧係擺晒業主所有好多珍藏嘅一啲紅酒啦、酒櫃啦。好似咧一啲 lounge 咁嘅，旁邊咧啱啱業主亦都同我講咗咧，呢個鐘咧係價值不菲嘅，係一個代母鐘，而家咧你唔會揾得翻噶啦。咁我啱啱睇過咧，都係即係我見到佢哋啲手工啊、工藝啊，真係非常之令我歎為觀止啊！好啦，跟住呢一邊咧見到一個落地嘅玻璃窗啦，咁望翻咧其實係我哋屋苑本身會所嗰邊嗰個泳池嗰個景觀嚟嘅。咁就會透翻一啲財光入嚟啦，咁所以咧成個飯廳咧都會非常之明亮，而且咧因為樓底都夠高喎，咁所以中間咧擺咗個吊燈咧，亦都係非常之有高貴嘅感覺嘅。好啦，我哋再望下先，其實咧大家有冇留意到咧，成間屋咧其實每一個部分，無論你講飯廳啦、客廳啦、房間啦，佢哋嘅牆紙咧都係非常之有心思嘅，因為咧呢個牆紙啱啱咧。業主都同我哋講咗咧，就係呢一邊個牆紙同嗰個窗簾咧係連成一線嘅，即係完全係融合咗嘅。所以其實每一個細節咧，業主都係經過佢深思熟慮嘅選擇而去揀翻適合嘅用料嘅。好啦，嚟到呢一邊咧就會係主人房嘅部分啦 ，master bedroom 啦。咁呢個主人房咧有成接近。大約都有300幾尺嘅，等於而家人哋一個單位咁大噶啦。咁我哋睇下本身個間隔係點樣先。其實啱啱咧喺樓梯呢度左手邊呢個位置，其實就會係一個太太嘅一個化妝室嚟嘅。咁旁邊當然會有翻個細細嘅衣櫃啦，咁就會可以喺度梳妝啦。咁呢度個凹位，咁同埋大家見唔見到咧個牆紙又唔同咗啦，就變咗一啲咧係花紋一啲黃色啦，加埋少少淡紫色嘅花紋啦。咁另外咧呢個。擺咗一個 Super King 嘅床，咁但係都可以，仲有咁大個位，可以擺張細 sofa 喺度睇書啦，而且另外一邊咧仲可以擺到個按摩椅嘅。咁但係所以咧，有時譬如如果你話喺度可以坐喺度睇下書，靜靜咁聽下音樂咧，真係非常非常之係享受啊！完全係一個好啦。咁我哋咧再望埋呢一個位置，呢一個位置咧就係一個浴室啦。咁見到咧呢一個位。大家有冇睇過咧？其實我哋而家都參觀咗好多嘅單位嘅，但係咧好少見到咧，而家係有咁大個浴缸嘅，非常之大。跟住另外咧，旁邊呢一度咧，我哋睇到啱啱咧，我咪有冇留意到咧？我哋下次個位置咧，本身嗰個係另一個圖案，今次呢一個星盤又係另一個圖案嚟㗎啦。咁仲會有埋個淋浴間喺呢一邊添。咁全部都係意大利嘅進口品牌嘅一啲嘅用料啦，所以其實本身咧業主係真係非常之斥巨資啊，即係我覺得唔好講錢呢個問題先，但係嗰個心思上嗱，呢一度咧又變咗另一個牆紙，之後再入嚟其實係一個衣帽間嚟嘅，咁左右兩邊全部都係櫃啦、鏡啦，咁所以其實已經唔需要什麼連身鏡噶啦，你咁樣呢度其實用翻呢啲鏡嘅呢一個視覺效果咧，你已經可以襯到套衫出嚟噶啦。好，再上到嚟咧，呢一度就係第二層嘅位置啦。呢一度咧就會有3間房嘅，我哋先睇咗呢一間嘅套房先。好，呢一間套房咧都非常之大嘅，咁可以望到啦，成間套房咧都係啲好柔和嘅感覺，因為呢間係女女嘅房嚟嘅。咁可以見到啦，我哋擺咗張咁大嘅床咧，其實旁邊仲可以擺到張咁大嘅書台同埋書櫃咧，就會喺翻旁邊嘅。另外咧，仲可以擺到張 sofa 喺呢一度喎。
咁所以其實有時譬如女女咧，我見到咧就應該係有玩開吉他嘅，咁所以佢哋平時咧就應該係望住呢個咁寫意嘅一個會所呢個位置，望住天空山景，跟住就可以喺度彈吉他啦，可以喺度睇書啦。另外咧，女仔就一定係多衫噶啦，咁所以呢度呢一整列咧都係衣櫃嘅位置嚟嘅。旁邊咧我哋仲會有一個套廁。咁呢個套廁咧就會再簡潔啲啦，但係咧大家又有冇睇到呢一個星盤又變咗一個唔同嘅圖案，就好似有少少類似青花瓷咁嘅圖案啦，跟住就會有埋個浴缸，同埋有個淋浴間，亦都係個名廁嚟嘅，哇，非常之到位啊！即係如果你話咧，平時喺呢一度就算一整日你唔出街，個空間感啦，同埋本身個屋企自己嘅裝修咧，其實已經係可以好寫意咁樣過一日㗎啦。好，我哋另外呢一邊咧就會係兩間嘅房間，咁呢兩間唔係套房嚟嘅，但係我哋首先望咗呢一間先。好啦，呢一間咧本身業主做咗少少嘅改動嘅，因為原本呢間其實係一間套房，但係佢哋將個洗手間啦就轉咗喺個衣櫃去拉大翻呢一個房嘅空間嘅。咁可以見到，就算無論點樣做都好啦，佢哋個房嘅床咧咁大張咧，其實側邊都可以擺到好多嘢，譬如書台啊、衣櫃啊，同埋仲可以擺部琴喺度練琴添。咁另外咧，我亦都見到咧，旁邊就做咗好多嘅收納櫃啊、電視啊咁樣啦。咁所以其實無論係邊一間房都好，個空間感咧都係非常之大嘅。咁另外呢一間房咧，我哋今日就冇得參觀啦，因為本身咧都有其他嘅客人喺度住緊啦。但係我哋都望下呢一層嘅洗手間位置。咁呢一層個洗手間位置咧係分開左右兩邊嘅，咁左邊就會擺咗浴缸啦，右邊咧就係一個淋浴間啦，亦都係一個名廁嚟嘅。咁所以其實呢兩邊客房嘅一個呢兩邊客房咧嘅人咧都可以用翻呢個洗手間啦。而咧業主亦都非常之貼心嘅，因為喺呢度咧就做咗一個細細嘅 pantry 位置啦，咁亦都擺咗雪櫃喺度。咁如果有時咧譬如過嚟可能飲杯水啊，或者拎啲汽水飲下啦，咁就唔使特登落到去廚房嗰個位置啦。住喺九肚山呢個地段，從來都係一個身份嘅象徵，因為呢度極具私隱度啦，而且又有空間感，10分鐘嘅距離仲可以去到市中心。如果你哋都有留意開呢一邊嘅洋房嘅話，記得 follow 我，獲取更多資訊，而且可以預約我睇樓啊！如果你哋都中意呢一個單位，或者對呢個單位有啲咩評價嘅話，都可以喺下面留言區話我知。我哋下次再見，拜拜。